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咧呢一個咧就係啲舊稿嚟嘅。咁啊，事緣咧，因為咧我有一堆嘅舊稿啊，都有幾十集噶。咁啊，因為裏邊啲圖片咧就牽涉到版權問題啊，咁啊俾 YouTube 落咗架。咁我而家咧就要重新上過。咁啊，要同讀者講聲唔好意思先啦。咁啊，因為咧可能會令到你哋混淆啦，騷擾到你哋。不過咧，我已經會寫住啦，呢啲係舊稿重上噶啦。咁啊，未聽過嘅聽眾咧就可以當新嘢聽啦。聽過嘅聽眾咧，如果有興趣重溫咧，就可以聽下；冇興趣的話咧，咁啊直接咧就跳過咗去咧就可以噶啦。嗱，咁今次咧就係同大家講下一啲咧日本嘅恐怖傳聞嘅一集嚟啦。咁啊，今次會講嘅咧就係呢個犬鳴隧道啦，就同埋犬鳴村。咁啊，相信如果有留意啲日本靈異事件嘅人咧，都會對呢個犬鳴隧道咧就唔會陌生噶啦。咁啊，基本上咧就每日咧都有嚟自世界唔同嘅地方嘅人咧，就去呢個犬鳴隧道做探靈嘅。咁啊，但係究竟犬鳴隧道點解會咁恐怖咧？或者同埋犬鳴村啦，點解亦都係會咁撲朔迷離啦？咁就話佢係一條咧神秘消失咗嘅村落。咁啊，其實當中佢嘅消失咧就唔係話真係完全咧就好神秘咁冇咗嘅。咁啊，由於咧就係政府要喺度興建水壩咧，就而將條村咧就剷平咗。咁但係咧奇怪嘅就係咧，點解日本嘅政府咧要咁大費周章咧？就即係要喺嗰個地方咧就剷平咗條村。咁另外咧亦都要將呢條舊嘅犬鳴隧道咧，用啲大石咧就圍封咗佢啊。咁啊，令人咧感覺上咧就唔似係一件咧即係普通一個地方基建咁簡單嘅一件事件啦。令人咧即係隱隱都會感覺得到咧，可能咧佢當地嘅政府咧係有啲嘢咧就係想隱瞞咗落去嘅。咁而今期咧，我哋亦都會咧同大家咧就探討下呢個問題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咁麻煩大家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咁啊，訂閱咗之後咧就最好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啊，如果想支持本台發展嘅朋友咧，亦都可以透過咧超級感謝咧嚟支持我哋嘅。咁啊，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可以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咁啊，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開始啦。有一塊咧寫住咧前方日本國憲法不適用嘅告示牌咧，咁啊靜靜地咁樣咧就豎立咗喺咧日本九州福岡市一條隧道嘅前邊。咁你又可以將佢視之為一個警告啦。咁啊，而佢背後呢一個地方咧，就係被譽為日本最惡咧靈異地點之一——犬鳴隧道。咁啊，其實咧喺日本福岡市裏邊咧就有兩條咧呢個犬鳴隧道嘅。咁我哋經常會用嗰條咧就係喺1975年通車啦，全長有1385公尺嘅新犬鳴隧道。咁啊，叫得做新啦，咁啊當然就有舊啦。咁啊，舊犬鳴隧道咧就喺1949年通車，其實全長咧都只不過咧係得150公尺嘅啫。但係今次要講嘅靈異故事咧，就發生喺咧呢一條咧短短嘅150公尺嘅隧道裏邊，即係舊犬鳴隧道。嗱，咁啊，其實咧而家大家睇幅圖咧都睇到噶啦。咁啊，舊犬鳴隧道咧，其實而家咧已經咧就係封閉咗嘅。咁啊，喺隧道前面咧就俾人咧就排咗一啲好大塊嘅石頭喺度。咁啊，基本上一般人咧都搬唔喐噶啦。咁啊，將犬鳴隧道嘅入口咧就封住咗。咁啊，而家你基本上用車咧就冇法子入到去噶啦。咁啊，當然啦，有啲即係喜歡靈探嘅人咧，就會即係喺個隧道頂嗰度啦，即係唯一冇封住嘅位置咧，都勉強係可以爬到入隧道裏邊嘅。咁啊，但係咧，其實咧喺呢條隧道咧封閉之前咧，其實佢已經有好多唔同嘅靈異傳聞噶啦。咁啊，例如咧，曾經有人揸車咧就經過呢個犬鳴隧道啦。咁啊，入去之前咧都一切正常嘅。但係到出翻嚟嘅時候咧，竟然發覺個車身嘅玻璃上邊啊，即係無論係前邊嘅擋風玻璃啦，或者係側邊門嘅玻璃上邊啦，都會竟然咧多咗咧好多咧啲神秘嘅手印喺度。咁啊，而呢啲手印咧喺個車咧入去呢個隧道之前咧係冇嘅。咁啊，另外啦，亦都試過有車咧喺犬鳴隧道裏邊咧，就突然之間個剎車掣咧就失靈啊，咁啊差啲都釀成意外。咁啊，另外啦，就其實喺封閉前或者封閉之後咧，都有好多咧即係中意探險嘅朋友咧，就會去到呢個犬鳴隧道裏邊咧就探靈嘅，即係佢哋日本就叫做光試啦，即係試膽咁上下嘅意思啦。咁啊，曾經有好多咧去過嗰度探靈嘅人咧，都反映翻啊，就當佢哋咧即係探完靈之後翻屋企嘅時候咧，都會無端端咧就發咗幾日高燒嘅。咁啊，點解咧犬鳴隧道咧會出現咁多呢啲咁嘅靈異事件咧？一般嘅人咧都會追究翻咧，就喺起呢條隧道嘅時候啊，咁啊係日本政府咧強行咧招募咗朝鮮即係韓國咧個勞工咧去做呢條隧道嘅。咁啊，其實對嗰啲勞工嘅條件咧就非常之苛刻，即係基本上就唔理佢哋辛唔辛苦啦。咁啊，日以繼夜咁樣不斷喺度做。咁啊，有時啲勞工咧因為體力不支啦，或者係有病啦，
咁啊做唔到嘢的話咧，其實咧都會俾得到啲人咧繼續咧鞭策佢哋咧繼續要去做嘅。咁啊，直情咧就要做到佢哋咧真係頂唔順咧，就瞓低咗咧，就死咗喺隧道裏邊為止。咁啊，結果就因為身體頂唔順啦，咁佢哋就死咗喺隧道裏邊。咁啊，但係當時嗰啲監工嗰啲日本人咧，就並冇嚟將嗰啲人咧就好好咁埋葬啊。咁通常就會就地咧就喺嗰個隧道嘅地盤嗰度咧，就將啲屍骨咧埋咗佢，咁啊算數噶啦。咁呢一個咧就基本上咧就係變成咗犬鳴隧道本身嘅一個原罪啊。即係點解佢會有咁多靈異事件呢？因為其實佢裏邊咧都已經咧，即係已經死咗好多人啦，同埋亦都真係埋咗一啲屍骨喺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你出現鬧鬼呢啲咁嘅情況咧，可以講話係理所當然啦。咁啊，相傳咧喺犬鳴隧道裏邊咧，即係無論係牆壁啦，或者係個天花嗰度嚟講都好啦，經常咧都會發現咧有好多咧人形咁嘅水跡嘅。咁嗰啲水跡咧就唔係因為潮濕而成嘅，咁啊基本上咧就算喺夏天啦，有乾燥又熱嘅天氣之下咧，嗰啲水跡咧就依然係存在嘅。咁啊當然啦，亦都係試過有人將佢去洗啦，亦都洗唔甩。咁有人話咧，呢啲就係咧喺隧道裏邊嘅怨靈咧，就係即係顯現嘅一部分嚟。咁啊當然啦，如果嗱就咁講的話咧，就冇憑冇證。咁你話隧道裏邊究竟係咪真係埋咗嗰啲工人嘅屍骨呢樣嘢咧，就真係冇人知。咁啊，但係咧就據翻呢個真係真實嘅記錄啊，咁喺犬鳴隧道裏面咧，就真係試過有一單咧就非常之慘絕人寰嘅命案嘅。咁啊，事發咧就喺1988年，有一個咧我哋就化名俾佢啦，叫佢做 U 先生嘅男人啦。咁啊，其實佢都係20零歲嘅啫。咁啊，有一次咧，佢就即係喺翻嗰個地區度揸車啊，揸下車停喺紅綠燈嗰度前邊嘅時候咧，咁啊俾4、5個咧當地嗰啲不良青年咧叫做咁啊截住佢架車。咁就同佢講咧，要借佢架車去用。咁啊 U 先生當然唔肯啦。咁啊結果嗰幾名青年咧就居然咧就開咗個車門咧，強行啊拉咗 U 先生落車。咁啊之後就對佢毒打咗一番啦。咁啊收尾其實都唔止一次嘅。佢收尾捉咗阿 U 先生之後咧，都打咗好幾暈。咁啊直情咧就收尾佢哋咧就將阿 U 先生咧帶咗去其中一個嗰啲不良少年屋企裏邊咧，就繼續喺度禁錮，又喺度打啦。咁啊打完一輪之後咧，佢哋就慢慢想到咧，喂，好似唔掂喎呢件事。即係如果呢件事爆咗出去咧，就一定即係好麻煩。咁所以咧，收尾佢哋咧就惡向膽邊生啦。咁啊，既然都事已至此啦，咁啊，不如咧就殺咗 U 先生佢啦。如果殺咗佢的話，咁啊先至可以冇人知道佢哋所做嘅事啊嘛。咁佢哋收尾咧就真係咁做。咁啊，收尾所以咧，佢哋就去到呢個舊犬鳴隧道裏邊咧，就已經將阿 U 先生打到半死噶啦。咁啊，跟住最後咧，就竟然咧就淋咗啲電油咧落佢嘅身上邊。咁啊，跟住就點火啦。咁啊，結果咧就成個燒起上嚟。咁啊 U 先生就着住火咧，就向住隧道嘅另一邊諗住逃走啦。咁啊，但係其實因為喺咁嘅情況之下，佢都唔走得幾步咧，就個人咧就已經跌咗喺地下上邊嘅啦。咁啊，結果就喺咁嘅情況之下咧，痛苦地咁樣死去啦。咁啊，呢一件事咧就唔係傳說嚟噶啦，咁啊真係有即係法律上邊嘅記載嘅。而嗰幾個不良少年咧亦都捉咗，咁啊亦都判埋刑噶啦。咁啊而喺個咧又真實咧又悲慘嘅事故後邊咧，咁啊令到犬鳴隧道咧就成為咗咧一個貨真價實咧嘅靈異地點啦。咁啊，因為 U 先生事件之後咧，就有好多人咧都話咧，就喺隧道裏邊咧就會見到啊一個咧俾人燒焦嘅人影出現啊。咁啊，而嗰個咧就佢哋就講應該咧就會係 U 先生嚟噶啦。其實咧好多時咧，就算日本人都係啦，提起咗犬鳴隧道嘅時候咧，通常咧都會咧就順帶咧就將佢連結埋咧呢個犬鳴村咧就一齊講嘅。咁啊，呢個犬鳴村咧就有人話係傳說。但係其實咧，犬鳴村咧係真實存在嘅。咁佢就喺隧道嘅另一邊咧，一個近住隧道口唔係好遠嘅地方嚟嘅啫。咁啊，裏邊係大概住到100人左右。其實犬鳴村咧，佢嘅出名程度咧，就絕對唔會比犬鳴隧道低啊。咁啊，就算咧連呢個怨咒嘅導演啦，清水純啊，咁佢喺2022年咧都已經咧就即係出咗一套戲咧，就關於犬鳴村嘅。咁所以犬鳴村嘅知名度咧就可想而知啦。咁喺日本當地咧，啲人咧就點樣形容呢個犬鳴村咧？佢就話咧喺犬鳴村裏邊咧就住咗即係村裏邊嘅人啊，基本上咧佢哋就同外界咧係完全隔絕嘅，即係冇任何來往啦。咁啊，佢哋自己咧自我封閉咁樣咧就形成咗一個體系，咁啊自己就喺裏邊咧近親通婚啦。咁啊就於呢個情況咧就令到佢哋咧收尾即係生出嚟嘅小朋友啊，一代比一代咧就開始有啲奇怪嘅現象出現啦，即係無論喺身體上邊啦或者精神上邊啦都係咁樣嘅。咁喺身體上面咁就當然有啲先天性嘅缺陷啦。咁啊，但係而家性格上邊咧先至恐怖啊！即係佢哋係好排外嘅，即係就唔中意外來嘅人嘅。
咁佢哋直情咧就喺村嗰度咧就設置咗村口啊，設置咗一啲咧即係用繩就綁住啲罐啊嗰啲，就會發出啲啷啷聲嘅嘢啦。咁如果有外人咧走入咗村裏邊的話咧，佢哋咧就即係唔理3721嘅啦。咁啊，基本上咧就會攞呢啲咁嘅鐮刀啊，或者其他嗰啲刀具啦，就去斬殺咧，就進入村佢哋嗰啲人，即係毫無原因咁樣做啊。咁啊，收尾佢哋就試過啦，就話有情侶咧就拍拖嘅時候咧就唔信邪啊，咁啊真係揸車咧就經過咗犬鳴隧道之後咧就入咗犬鳴村。咁啊，結果收尾咧就據報啲人即係見到佢哋嗰啲人就講翻咧，就話佢哋入咗村之後咧就一直咧就冇出過嚟。咁而自此之後咧喺犬鳴村嘅村口嗰度咧就放咗一架空車喺度。而隨住日曬雨淋時間嘅推演之後咧，亦都咧慢慢咧就變咗一個廢鐵。咁當然啦，佢個主人咧亦都冇機會咧就行翻出村莊外邊睇到呢一幕啦。咁啊，基本上呢個犬鳴村咧喺其他四周圍地方嘅人嚟講咧，都話咧係有入冇出噶啦。咁啊，當然啦，就係無論你啲人咧，就算幾惡都好，咁如果你喺政府面前咧，其實就咁啊，始終你嘅能力咧都係好細嘅啫。咁啊，雖然你自己就豎咗塊牌就喺度話，即係日本國嘅憲法不適用啫，即係呢個係你自己講嘅啫。咁啊，佢日本政府當然就唔會承認呢樣嘢啦。咁加上佢哋即係人力物力都夠，咁佢哋要對付咧就話都冇咁易。所以後尾咧，政府咧因為要喺嗰度咧就起個水壩，咁啊結果咧犬鳴村嗰啲居民咧就全部都要搬走。咁啊，亦都冇乜咧可以反抗嘅餘地。咁啊，喺犬鳴村咧眾多嘅一啲即係恐怖嘅事件當中咧，咁其中咧最令人覺得心寒嘅咧就係咧，即係佢哋當時咧仲係奉行緊呢個咧活人祭嘅儀式嘅。咁啊，活人祭呢個儀式咧就喺舊日嘅日本社會裏邊啦。咁啊，特別係位置喺偏遠嘅地方嘅鄉村咧，就真係經常會發生呢件事嘅。咁啊，情況就係點咧？咁就係咧，咁啊啲村民啊，由於係以務農為生啦。咁啊，佢哋為咗咧就求呢個山神咧保佑佢哋咧，就變得即係風調雨順啊咁樣。咁啊，結果咧每隔一段時間咧就會揾活人咧就去做一個祭祀嘅。咁而當中咧被選中嗰個人，即係要去做活人祭嗰個人咧，佢哋咧就會將佢叫做神子，即係神聖個神啦，子女嗰個子啦。咁啊，相傳咧嗰個儀式咧，即係做完之後，咁啊當然佢哋就會搞掂咗嗰個即係做活人祭嗰個人啦。咁就相傳咧，佢死咗之後咧，就會變成咧嗰條村嘅一個守護神。咁同一時間咧，亦都解釋咗咧點解有啲即係喺外來嘅人咧，就入咗佢條村嗰度咧，之後會有入冇出啦。就係通常咧，如果你真係有人咧走入咗佢條村之後咧，佢啲人都冇第二個想法，佢哋唯一嘅想法咧就係捉住咗你嗰啲人咧，就幫佢哋進行咗一啲咧就係外家嘅活人祭啊，即係都會攞嚟咧做咗一個祭祀咁嘅儀式。咁啊，所以啲外人咧入到犬鳴村咧，先至會咧有入冇出咁樣。話說咧，後尾由於咧嗰陣時政府咧就要起一個水壩，咁啊結果咧後尾佢就勒令咧嗰個犬鳴村裏邊咧所有嘅村民咧都要離開，即係要搬走，就俾佢哋喺原址嗰度就起個水壩嘅。咁啊結果都要搬走，咁啊但係佢哋當中咧最擔心嘅咧就係咧，由於佢哋就做咗嗰啲活人祭啊，咁佢就話咧嗰啲即係神子咧頭先講過啦，咁就如果你冇定期供奉佢哋的話咧，佢哋咧就會變質嘅。咁啊，即係由一個咧保護神咧，而變成咗一個凶靈。即係而呢件事咧，就係佢當時佢哋要被逼搬走嘅時候咧，最擔心嘅一件事。而佢哋擔心嘅一件事咧，後尾咧亦都變成咗事實。咁啊，話說咧，其實咧政府當佢哋搬走咗，即係剷咗條村之後咧，就開始起水壩期間啦。其實當時呢啲工人啊，都成日都話會有怪事發生啦，即係可能啲工具又會唔見咗，又會發生一啲意外啦。但係最普遍嘅咧就係咧，經常咧就會喺個工地嗰度咧，就聽到好多人嘅慘叫聲，即係明明佢哋冇人喺度叫嘅，但係咧就即係耐唔中咧，佢哋就成班人都同一時間咧會聽到呢啲咁嘅慘叫聲。咁啊話說咧就係從呢個地底裏邊咧就傳出嚟嘅。咁啊話說當佢哋建造呢個水壩嘅時候，就已經係困難重重啦。但係收尾咧亦都可以咧就完成咗嘅。但係咧就起完咗之後咧，亦唔見得咧呢啲事咧就咁停止喎。因為咧喺水壩建成咗之後咧，咁就喺水壩嗰度咧，經常都會發生好多靈異嘅事件嘅。咁啊，首先最簡單就係咧，個水壩咧就唔知點解，咁啊成為咗好多人咧特登去嗰度輕生呢個地方，即係可能啲人咧特登咧就喺遠處，即係唔係住嗰頭嗰啲人咧，就特登揸車咧去到嗰度咧，就喺度跳水壩咧就輕生嘅。咁啊，亦都試過咧，又喺水壩上邊咧釣魚嘅嗰啲魚友啊，咁佢哋就講翻咧。佢就即係喺佢哋嘅圈子裏邊咧，都經常流傳噶啦。就話咧，當你去嗰度一個人釣魚嘅時候咧，你就會咧聽到咧有人咧會無端端叫你個名。咁啊，即係唔知點解啲人會知道佢個名喎。
咁啊，當你被叫到個名之後咧，個人咧就開始咧就好似俾鬼迷咁樣，咁啊失去咗意識。咁啊，好多人咧就會咧就咁樣咧就無端端咧就跳咗落去嗰個水壩嗰個水裏邊。咁啊，結果當然就會意外身亡啦。咁啊，當中亦有啲好彩嘅，就雖然佢哋就即係失去咗意識，但係收尾就可能唔知因咩事咧，就令佢哋突然之間呢個人咧就醒翻啊，咁就冇俾嗰啲咁嘅邪靈咧就迷惑，咁啊可以話叫執翻條命。咁啊，收尾就當佢哋將呢啲經歷咧講翻俾佢哋身邊嘅人聽之後咧，咁啊呢件事咧亦都就咁咧開始傳咗開去啦。咁啊，當中咧一件最匪夷所思嘅就係咧，就喺2000年嘅時候啊，有人咧就發現咧喺嗰個水壩上面，即係唔係水壩喺啲水下邊喎，直情係水壩上面，即係我哋可以行路嗰啲位喎，就見到咧一副白骨喺度，即係嗰啲骷髏骨頭啦。咁啊即刻有人報警啦，啲警察就同埋一大隊啲人咁啊嚟到啦。咁啊結果就收尾咧就發現咧嗰副咧係一個女性嘅白骨嚟嘅。咁啊由於佢已經腐化咧，得翻做骨啊。咁啊以當時嘅科技嚟講咧，就即係冇法子證實到佢嘅身份究竟係邊一個。咁啊只係知道咧就係一個咧就即係無名嘅骸骨啦。咁啊呢件事本身就非常之古怪嘅。咁啊究竟呢副骸骨咧係點樣嚟啦？係邊個啦？點解會喺嗰度出現啦？就完全咧都係冇人知道。咁啊亦都令到呢個犬鳴村舊址嘅一帶附近咧就變得咧有一個格外陰森恐怖啦。嗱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今集嘅節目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